請咗我哋8 team 嘅文物修復嘅主任啦，咁就幫我哋介紹翻我哋嚟年嘅節目嘅。咁首先開始咧就係第一項，請阿 Andy。歡迎大家我叫 Andy 歡迎大家嚟到呢度，唔好意思，2隻曬。咁咧我哋呢個就係總計劃number 1啦，我係修復計劃嘅。咁好多時咧公園嘅雕塑啦，街上嘅藝術裝置啦，都會經過風吹雨打、日曬雨淋咧，甚至人為嘅破壞咧，咁好多時需要我哋要 take care 佢哋嘅。咁咧我哋呢組咧會定期咧為唔同嘅雕塑去。唔同嘅雕塑咧會去視察嘅，好似九龍公園嘅雕塑啦。我哋最近就去咗青衣中學回歸禮物金紫荊啦。咁同埋咧曾元才嘅墨寶嘅。咁咧我哋都會唔定期咁樣為一啲藝術裝置，好似青衣政府大樓嘅園啦、利亞仲有漏咗星光大道嘅李小龍雕塑啦。好多人都去過㗎，同埋咧我哋嚟年咧會為呢個高山劇場嘅星樂燦爛咧做修復嘅。咁咧我哋呢個計劃咧需要大家參加者有3點，需要一個強勁嘅底白啦，好似我咁溝咧就唔係好掂㗎啦。咁咧第二咧就要有呢個濃厚嘅興趣，你要對住件嘢咧，日日都要對住佢，分鐘成個禮拜以上嘅，都需要你好濃厚興趣。第3點咧就係都係風吹雨打嘅精神啊！如果你突然間會打風啊、落雨啊，你仲爭少少做嘅話咧，2個禮拜都做唔到。我哋試過咧聽天文台報告，咁就話一切好天嘅，幾突然間爆風球，咁結果咧我哋嗱臨咧就突然間去街邊買啲箱啊頂住曱甴，2個禮拜之後先做到嘅。咁如果你相信fulfill到我哋3點嘅要求咧，就歡迎你哋咁就參加我哋呢個活動計劃，大家交流一下啦。可以交俾下一位同事。好，接住落嚟咧就係我哋第2項嘅紙本文物修復Angela。各位大家好，咁我今朝早咧，我想同大家介紹我呢一個項目。咁我呢個項目咧，其實就係想請大家幫手咧，我咧就會喺嚟緊嘅3年裏邊咧，會有160本，大概係即係廣華醫院嘅一個總冊。其實我哋係入院嘅總冊，其實呢一個嘅總冊咧，我哋係呢個計劃咧係同即係中環3院佢哋合作，咁就幫手咧去修復佢哋咧係喺廣華醫院即係一開始即係開辦醫院嘅時候咧，嗰啲嘅記錄同埋病人嘅記錄，咁我俾大家睇一睇下嗰啲狀況係點先。唔知後邊啲朋友咧睇唔睇到啊？咁我未必用到個咪嚇。嗱，大概咧佢嘅情況係咁樣樣㗎，係咪啊？好熟口面啊！可能你哋屋企都有一啲類似啲家譜啊，或者係檔案咁樣樣。嗱咁咧，因為咧已經有即係已經有幾多年啦，已經差唔多100年嘅歷史，咁所以咧，佢經歷咗好多風雨破壞、蟲咬啊，香港好多呢啲潮濕，咁就變成咁樣樣。咁但係如果佢係冇咗嘅時候，其實就好可惜咯，係咪啊？因為即係好多即係之前啲先人啊、啲名冊啊記錄咗喺度，咁我哋就好想咧就幫佢咧係到去修復。咁我俾你哋睇下到修復個情況係點樣樣。之後修復咗咧就變成咁啦。睇唔睇到啊？逐頁拆出嚟去做，翻佢，變成咁樣。咁其實咧，當中裏邊咧，我哋係 list 好多好繁複，亦都係好多嘅步驟，亦都咧係譬如喺材料方面啊，我哋都係要用好多。咁我而家好快咁貼俾你哋睇啦。大概其實我哋點樣做咧，做到啲咩嘢咧？預備一啲紙啦，係咪？因為佢散晒喎，碎晒。咁之後咧，逐頁咧幫佢去學嚟。當然咧，呢個即係需要嗰個技巧好高嚇。咁但係咧，我哋都有同事係去做呢一樣嘢嘅。睇到喎，我哋睇唔到。咁但係咧，原來咧，你將一本書咧解圖，即係解構
咗，原來係咁喎，係咪啊？咁有一啲嘅方法同技巧，當我哋即係一啲師傅喺度做你喺旁邊嘅時候，其實你哋都可以知道點樣去做到。到最後咧，逐頁乾咗之後咧，再搭翻齊佢。嗱，其實咧，我好想咧，你哋幫我哋手咧，就係做一啲嘅預備工作啦。未必嗰張咁爛晒紙，你都唔敢掂啊！我都唔知砌 puzzle 咁樣。但係有啲工作咧，你係好需要你哋做。嗱，例如個書皮，因為咧佢哋都好想用翻呢一個書皮，咁所以咧我哋就點咧？嗱，個書皮咁嘅喎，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將佢咧係清洗。我好快講，因為我好驚做轉頭變同事。然後清洗拉翻直佢，跟住再將佢染一啲嘅布嚟確定翻佢。嗱，呢啲工序其實你哋係可以幫助我去預備，咁啊咁就可以減輕咗我哋好多即係工作量。咁啊嗱，你哋又可以做完咗之後，逐 part 出嚟去補翻佢嗰啲咯。咁之後嗰塊咧其實點樣咧？做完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一啲嘅釘裝工作，就可以配合到咧做書頁裏邊嗰個嘅工序啦。配合到之後咧，我哋就做一個即係釘裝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其實我呢個好有彈性㗎，即係我可以係因應你哋，因為即係個書嚟其實都已經喺度㗎啦嘛。咁你哋如果係邊一日係可以我哋做，即係我呢一個項目咧係真係可以好有彈性。你哋呢一段時間，譬如嚟過嘅朋友都會熟悉我哋呢一邊，咁我哋就會有一啲嘅空間俾你，咁啊可以咧係自己你哋自己去慢慢去幫我手做。譬如一個禮拜嘅話，一個禮拜做一個早上，或者有啲朋友好中意成日嚟晒，我哋一齊食飯咁又得。咁因住譬如連續你做一個月，或者我唔得喎，2個月之後我先喺香港喎，又得嘅喎，我哋又可以嗰陣時開始。咁我哋嘅工作地點咧就喺香港藝術我哋嘅展館嘅修復室。咁如果有朋友有興趣咧，可以係去揀咁當然啦，就星期日我哋星期六、星期日就未必係可以喺呢度可以開到嗰個書嘅。咁如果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因為介紹好簡單，就係好快講嗰個背景咧。呢個廣華醫院個文獻復修計劃咧，係我哋康文署同呢個廣華醫院即係東華三院咧合作，即係我哋嘅支援緊去做一個咁嘅大型修復計劃。但係廣華醫院咧就即係同辛亥革命同年咧，即係超過100年嘅歷史。咁而佢哋裏邊嘅入院記錄咧，而家係希望可以整理，因為廣華醫院咧嚟緊將會有10年嘅即係所謂改建計劃。咁整個醫院都會係拆過重建，又要同時間係繼續提供部分嘅服務。咁我哋知道佢哋想趁呢個改建嘅大計同時咧，係將嗰啲檔案啊同埋啲文物咧係能夠重新咧去整理而再呈現翻出嚟。而家其實廣華醫院裏邊咧有個原來嘅大堂咧，已經係東華文物館嚟㗎啦。咁嗰個東華文物館亦都係一個法定嘅古蹟，宣佈咗咧，咁嗰度係唔會有任何嘅即係拆卸㗎啦。咁往後改建完之後咧，我所理解咧，就會開翻個即係一個大嘅即係所謂觀感通道啊，即係一個 visual corridor 咧，係呢個由呢個窩打老道咧，可以直接咧可以睇到或者接觸到視覺上接觸到呢個文物館。咁亦都因為咁嘅原因咧，佢哋好希望將呢批文獻咧係做翻嚟。呢個文獻嘅價值在於邊度咧？第一就係有歷史，香港歷史以嚟係最耐最早期一批醫療文獻。以往其實所有醫療嘅所謂記錄咧，實際上係 work record 嘅工作記錄，用完即棄嘅，冇諗住係文獻啊，即係同樣記錄同埋文獻係兩回事。咁呢一批咧就係1917年開始咧已經有係未斷過。咁點解會未斷咁好咧？咁就好明顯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未搬過屋，未搬過屋咧就未抌過嘢，未抌過嘢又冇人懶得理，咁所以咧就劈埋喺二角，就邊啲人去照顧佢咧？啲蟲蟻去照顧嗰批嘢。咁
咁所以但係好彩咧，都因為未搬屋咧嘛，醫院又都叫相對嘅乾淨地方，咁因此佢都能夠絕大部分保留落嚟。但係咧就好似Angela 所俾大家睇嘅咧，就係要好多千瘡百孔咧。所以廣華醫院亦都即係咬實牙根咧，都揾到少少錢咧，去啟動呢個嘅修復嘅計劃。咁佢哋講緊係有100幾200套，一套咧係一年裏邊有幾冊可以。咁重要性除咗歷史之外咧，有好多醫療嘅即係所謂案例咧，係有好重要嘅即係醫療研究價值嘅。舉個例嚟講，我哋唔睇唔知咧，原來以前咧有啲叫咩腳氣病、腳痛。咁腳痛咧，因為以前咧係即係成日食到某種米咧，就少一啲維他命 D， 咁咧就好多男人咧腳痛。咁另外咧有個反應好有趣嘅咧，係以所有啲入院，有啲人入咗院，有啲唔出嚟嘅，有啲人入咗去就算㗎啦。咁出嚟嗰啲即係當然係去咗啦。咁佢係絕大部分係男士嚟嘅，咁點解女士唔會病嘅咧？又好有趣嘅喎，唔係女士唔會病，而係咧因為女士病咗咧拗啦。因為男人咧要揾錢當家，所以咧佢點都要睇醫生，點都要去咩？咁而廣華咧亦都係喺呢個油尖旺，而家油尖旺區，但係以往咧我哋知道九龍4座山啦，禮頓山啊、京士柏山，咁係唯一嘅盆地，咁所以佢所照顧嗰個嘅服務範圍咧係由九龍西去到可能紅磡。即係必爹利街等等一帶嘅啫，係極少咧，係有客咧係有 referral 係由對面海或者係喺上水元朗一帶過嚟嘅，因為以前又唔好話上水元朗，你由呢個粉嶺同沙田出嚟咧都要行成半日嘅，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個係好有即係好有重要性嘅醫療同埋歷史嘅研究資料啦。咁我哋見到即係咁特別嘅嘢，因為其他咧醫療檔案咧已經唔再存在啦。一就私隱，二又即係醫生係醫病又唔理唔會好注意呢啲事幹，咁所以咧係好珍貴呢批資料。咁我哋係希望喺3年裏邊咧係能夠幫佢哋做，即係起碼能夠照顧大部分嘅，即係做翻復修翻大部分嘅檔案。做完之後佢會點做咧？佢做完之後咧唔係要嚟擺展覽咁簡單，佢係會做一個嘅電子記錄，即係掃描，咁然後將佢啲資料咧係希望可以咧係俾到研究俾學者去做研究或者甚至乎係社會學家去做一啲嘅即係參考等等。咁所以係會開發但係你未曾做復修咧，就冇揭一揭唔開，唔好話去做 scanning 係嘛？所以咧一定要復修咗，可以提傳，可以能夠打開內頁先至能夠做到下部分功夫咯。咁所以我希望如果大家有對呢個工作有興趣嘅咧，咁慢慢就轉翻 Angela 就即係比較即係保守啲嘅話咧，你開下料就係點下色整下你會發覺你會有即係有百幾本嘛，係嘛？咁你揾啲即係啲教飛得啦咁你可以咧係真係做到嘢嘅，我覺得係呢個係有非常有趣嘅地方。好，跟住落嚟咧就係第3項紡織品修復，都係 Angela 最。咁咧我主要就係做紡織品修復㗎啦。咁今次個 project 咧就會有大約係有主要就有3幅啦嘅刺繡。咁其實咧啲3幅咧就係主要愛嚟係圍住一頂咧就係花轎側邊嗰啲布嚟嘅。咁佢咧，我哋就將會可能喺下半年咧，就喺一個古蹟辦事處一個嘅喺元朗嗰個屏山嘅坑頭村一個叫仁敦崗個書院嗰度咧，就係擺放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大約就會喺2月到4月期間咧，就做呢樣嘢。咁咧嗰幾張刺繡品咧，咁你大家見到其中一張呢個可能係嗰個門嗰度啦。咁佢其實啲將佢個狀況都比較差嘅。之前咧就試過好多蟲蛀咁樣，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佢嗰度咧就好多個窿窿或者咧啲布咧就都好塵咁樣就會開裂晒咁同埋你上面見到啲金線嗰啲刺繡咧，嗰啲全部已經係甩晒線咁樣，成張都個狀況都唔係咁好嘅，咁所以咧我哋都需要用比較多嘅時間咧去做修復。咁大家可以幫手咧，其實可以咧就例如好多金線啦，咁我哋可能係都需要一啲縫補嘅工作，即係可能用啲針子啦，咁或者爛咗嘅地方咧，咁我哋就需要叫做一啲托底啦，咁就需要可能係用啲布，咁我哋就需要做一啲染色嘅工作啦，咁大家可能可以幫下手咁樣，就可以做呢個工作。
咁或者補充嘅，大家一陣間如果去我哋個修復實驗室參觀咧，就真係可以見到呢三幅刺繡品嘅實物咁樣嘅嚇。跟住咧就係項目4同埋5咧，都係關於啲教育工作嘅。咁項目4咧就係學校文化日計劃，咁咧就為咗培養啲中小學生咧對文化藝術嘅興趣啦。咁康文署咧就每年都係㗎啦，就會舉辦一啲唔同類型嘅節目咧，就俾啲學生參加嘅。咁我哋咧就都有參加呢個計劃。咁我哋咧嘅活動咧就係主要嚟講咧就係有工作坊同埋係呢個幕後有參觀我哋文物修復室咁樣嘅。咁我哋嘅工作坊咧就係環繞唔同類型嘅物料嘅修復。咁嚟緊呢一年咧就會係有呢個油畫修復啦、木雕嘅修復啦，同埋鋼製品嘅修復啊咁樣嘅。咁咧就我哋想咧就揾大家幫手咧，就係準備工作坊所需要嘅物料啦，同埋咧就喺活動當日咧就指導啲學生參加進行個活動啊咁樣。咁咧時間方面咧就係定咗喺某啲星期三嘅下午嘅。咁大約係2點至4點啊咁樣啦。咁但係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時候咧，朝頭早嚟埋最好，因為咧我哋朝頭早通常咧就係佈置嘅場地啦，同埋場地啲物料啊咁樣。咁第5項咧就係呢個國際博物館日啊。咁咧就國際博物館日咧，通常嚟講咧都係大約喺5月份嘅18號附近嘅。咁今年嚟講咧，就正係5月18號啦。咁喺5月18號呢個星期六咧，同埋19號咧，就基本上大部分嘅博物館，不論係私營或者公營都好咧，都係免費開放。咁同埋咧就喺呢2日咧，就會係有啲特別嘅節目咧，提供俾市民參加嘅。咁我哋咧就今年咧就諗住咧就舉辦一啲工作坊。咁咧就我哋初步定咧就係叫做文物加科學品與文物修復。咁呢個工作坊，咁咧就喺工作坊裏邊咧，我哋咧就會製作一啲石膏模型。咁然後咧就係再貼金箔啊咁樣嘅。因為石膏咧就呢種物料咧就我哋修復上面咧就好常用嘅。咁譬如好似係一啲出土嘅瓷器啊，或者係銅器啊咁樣咧。我哋嗰啲缺失嘅地方咧，好多時咧，我哋用啲石膏嘅物料去填補翻缺失嘅地方。咁另外黐金箔都係啦，黐金箔不論係東方或者西方都好啦，都係一啲好傳統嘅工藝嚟嘅。咁我哋都希望透過呢個工作坊咧，就係俾啲市民了解一下我哋嗰個修復工作。咁時間方面咧，就係嗰個國際博物館日咧就喺5月舉行啦。咁而我哋籌備之前亦都要做好多工作嘅。咁譬如好似係我哋製作嗰個石膏帽之前咧，就要製作一個矽膠帽咁樣。咁咧呢個咧就我哋就會係喺之前大約喺2至5月嘅時候咧，就會喺我哋呢度修復室裏邊，個環境修復室裏邊咧就係做㗎啦。咁所以咧就大家如果係對模型製作有興趣啊，或者係當中有啲高手嘅時候咧，咁咪即管參加指點下咁樣咯。唔該晒。好，唔該晒 Albert。下一個請 Eddie。早晨。咁我嗰個工作坊咧就係關於達德公所嘅老嘢文物嘅修復嘅工作坊嚟嘅。咁咧就佢嘅時間咧大概就係過年之後啦，農曆新年之後，即係3月到6月啦。咁咧達德公所咧就係喺屏山嘅。咁咧就係佢第一個屏山文物店咧。咁咧佢同埋聚星樓同埋屏山鄧氏宗祠咧係其中3間最有代表性嘅研究歷史建築嚟嘅，喺嗰個地方。咁咧就佢大概有150年嘅歷史啦。咁佢嗰個好著名地方咧，佢就係當時咧嘅抗英基地嚟嘅，英國啱啱接管新界嗰陣時候咧，佢就係嗰啲居民咧就喺當地咧就進行一個組織去抵抗
英國嘅士兵啊咁樣。所以咧新界原居民點解咁惡咧？原來有原因，佢好中英有對抗政府經驗。咁咧就咁係啦，咁佢而家有一批文物帶嚟，包括有嗰啲船頭板啊、石碑啊、玻璃啊咁。咁其中嗰啲船頭板咧，我哋就有好多件，有成6、7件咁樣。咁當中有啲朋友都曾經參與過，即係之前其他歷史建築嘅同樣都係6層嘅文物嚟嘅，咁可以大家幫手做下，即係啲我哋做啲加固啊，可能要有翻啲顏色啊咁樣呢一類嘅修復，大家有興趣可以報名參加。唔該晒，跟住落嚟第7項，Milly 唔該。Hello 大家好啦。咁我哋嚟緊出年嚟今年7月咧都會有2個比較大嘅展覽嘅，咁其中一個就係李小龍嘅展覽啦。咁大家都知道李小龍係個明星，咁佢會有好多海報啊或者相其他一啲紙本嘅文物會展出嘅。咁我哋其實都需要大家咧幫手做類似咁嘅工作啦，即係我哋唔同喺屋企，即係攞個膠紙攞個杯咧就可以黐晒啲嘢喺牆度。咁我哋就會要架呢啲 board 啦，咁去保護住嗰件文物，咁樣先至再用翻上場咁樣，咁就有好多呢啲嘅工作，就希望大家可以嚟幫手啦。咁另外我哋咧都會有好多做修復嘅工作。咁大家如果有行開文化博物館，都會知道我哋呢度有個好大嘅粵劇館啦。咁呢度就係其中一個粵劇嘅禮樂館。咁大家可能睇得聞清楚，其實佢有好多重豎啊，亦都有好多缺損嘅地方。咁大家陣間如果有機會落去實驗室參觀嘅時候，我會再同大家講下我哋收到呢啲劇本嘅時候點樣處理啦，或者我哋會點樣保存佢嘅。多謝大家。唔該晒，跟住中文第8個9項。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Jonathan 啦。咁俾少大家睇咧，其實啲相好快嘅啫。其實關於我哋2個項目係做啲乜嘢嘅。咁咧其實我負責2個項目咧，咁第一個項目就係叫做過龍號滅火輪檢查。咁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以往啲小朋友咧都幫過手咧去做過啦。咁其實過龍滅火輪啲乜嘢咧？我想問下在座有幾多個人參觀過？呢個好耐嘅，舊年1嚟pre-week 應該去過啊。阿陳生帶嘅大家睇。咁我哋都好開心，唔嚟出席得咁高。好啦，咁其實咧，即係呢一艘船咧，歷史我唔講太多啦。咁其實係而家擺咗戶外咧，即係做展出緊啦。咁基本上由07年到而家咧，係即係喺室內一個環境展出啦。咁風吹雨打日曬雨淋咧，咁經過好長時間㗎。咁但係如果大家去開發覺其實依然狀況點樣，係咪都幾好嘅話？點解咁好咧？咁因為咧有嘢做過嘅。咁有啲咩做過咧？就其實我哋定期咧都會揾啲專人咧去做呢個船嘅復修工作，例如話邊度去生鏽啦，邊度爛咗啦，等等我做翻啲工作啦。咁但係做啲工作嗰陣咧，其實點樣去做，同埋唔定時咁去做啲乜嘢工作咧？咁我哋點去判斷咧？咁我哋會靠我哋自己同事去睇。咁但係最大更大幫助咧，就係我哋以往有好多義工朋友咧，會逢佢哋得閒嘅時間咧，都去幫我哋望一望。咁每次去睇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同大家即係分咗幾個唔同嘅區域啦。咁睇嘅時候可能會集中落今次去集中睇下船殼部分係點樣啦。今次可能另外一 team 嘅人可能集中睇下船中間部分點樣啦。咁即係佢睇完晒之後咧，好犀利嘅。咁原來佢睇完之後咧，有報告交嘅。咁啲報告咧，當然啦，嗰個報告嘅方面咧會同大家遲啲做到同大家傾。咁但係咧，佢嘅報告裏面咧，佢嘅 annex 好正。嗱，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sample。咁咧，義工朋友交咗報告翻嚟咧，佢就會好詳細地話俾我哋聽，究竟嘅船上邊有啲咩問題，有啲問題咧係我哋自己都唔會有咁細心去留意嚟話，佢見到嗰條風喉下邊度生咗鏽啦，嗰個船尾部分有啲嘅結構部分咧，可能邊個地方會出咗一啲裂紋啊等等啦，咁佢好多個報告咧，佢會話晒俾我哋聽。咁呢個其實咧對於我哋嚟講好大幫助，就係話我哋每一次咧，我哋同我哋嗰啲專人去做維修啲專人咧，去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除咗我哋自己睇到啲乜嘢結果，咁我哋都會用翻大家義工朋友幫我哋做呢啲報告咧，裏面一啲嘅提到啲好重要嘅地方咧，我哋再同翻啲專人去跟進翻，佢點樣做呢個復修工作。咁所以咧呢度咧都係好老實講，幫我哋做咗好多嘢，亦都好大程度上咧做到我哋都唔使做嘅嘢到。咁我哋係將個月花交俾contractor咧，佢做已經得㗎啦。咁呢個工作咧其實咧個特色就係咧
係一個好大彈性嘅工作嚟嘅。咁咧，如果大家興趣做嘅話咧，咁啊大家知道佢喺邊啦，喺鰂魚涌公園太古城對出啦。咁啊附近有蘇豪東嘅太古城，你中意做完之後行街食飯都得嘅。咁個彈性就係咧，你係日子時間係任擇嘅。隨時咩時間，總之咧，我哋會到上一搞嘅時間，但係1個月2個月度咧，會聯絡大家，你咩時間方便去做。咁甚至乎咧，如果你係突然之間有朝有你放工或者放翻屋企之前，佢仲未休館，你想行去望一望，做咗 inspection 嘅話，都唔緊要，你話緊我哋聽，我哋幫我安排咗㗎啦。咁咧大家可能會問，咁點樣做咧？喂，我唔識睇喎，我成日睇到邊度生鏽咗，唔緊要嘅。當你有興趣做呢個計劃嘅時候咧，我哋收大家報名，我哋會遲啲咧嚟緊應該我諗月到啦，我會揀星期6咧朝頭早或者晏晝同大家再定嘅時間去詳細行一次。咁當然行呢次咧，除咗話俾大家聽佢嘅歷史啦，做啲咩工作之外咧，咁呢係一個VIP tour 嚟嘅。咁好多時大家去嗰陣咧，有啲地方未去過咧，我哋帶大家去睇下，落船艙睇下啦，上面駕駛艙睇下啦，有興趣嘅大家同上個頂度再觀望下外國人講嗰個景色咧係好靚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咁啊記住咯，咁啊自己報名啦。好啦，咁另外一個工作咧，我自己另一個工作咧係做啲乜嘢咧？另外一個工作就係做一個所謂金屬文物修復。咁金屬文物修復其實咧呢、個計劃咧其實都有幾年時間做咗㗎啦。咁做咗嗰陣咧，其實係亦都老實講係一個幾長時間嘅修復工作嚟嘅。咁我哋其實有當中義工朋友咧已經係連續第3甚至第4年幫我哋做嗰啲工作啦。咁其實喺過程裏邊咧，佢哋會做啲乜嘢咧？其實除咗真係修復工作之外咧，佢哋好多嘢做嘅。第一樣，我哋會教佢哋大家點樣做咩叫 documentation。咁大家因為做過修復工作咧，都會知道其實好似醫生睇病一樣嘅。做任何嘢之前咧點啊？要寫病歷報告㗎嘛，要知道佢點樣病㗎嘛，知道啲原因㗎嘛。咁我哋會同大家一齊去做一個所謂嘅記錄係點樣做。咁大家睇到其實有冇人知道呢啲咩問題嘅？有冇人見過呢類嘢？估下未見過。呢個其實咧係以前華南島燈塔上面嗰間燈罩，係啦。咁呢個燈罩咧，即係其實呢盞燈咧，將來咧大家會好多機會見到佢，因為嚟緊咧佢會係借俾香港海事博物館做嘅展覽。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當佢下個月開幕之後咧，咁啊大家去8號碼頭嗰度咧行開望一望咧，咁啊見到呢盞燈。咁其實呢度咧，我哋見到義工朋友咧，呢個其實全部義工嚟㗎，唔係我哋嚟㗎。咁啊着晒白袍都做緊乜咧？擒高擒低咧就係佢哋喺度做緊啲所謂 documentation work。咁就記錄翻究竟眼燈上面有啲咩嘅地方咧有問題啦。例如好簡單，邊度會有鏽蝕部分啦，邊度啲玻璃有裂紋啦等等啦。咁而當中咧，佢哋為咗記錄眼燈咧，其實好簡單，問下大家啦，眼燈點分左右？我哋睇畫啊，睇其他嘅先分左右啦。咁呢啲咧，咁當然當中啲巧妙咧，我呢度唔講，遲啲大家有機會做嗰陣，我先同大家講點樣分左右，點樣去做一個所謂 full documentation of 呢樣嘢。咁你見到佢哋好認真地咧 print 好多相啊，喺度研究緊點樣寫呢啲咁嘅嘢咧。咁呢個就係我第一個會教大家做嘅所謂 documentation work。咁另外第二個咧就係、當你參與工作嘅時候咧，你會有機會用到好多唔同嘅修復工具啦，好多修復嘅儀器咧，你會用到嘅。咁例如左上角我同事用緊呢個我哋義工朋友用緊呢啲嘅去做緊修復工作啦。右下角嘅時候咧，我另一個義工朋友咧就帶緊一個放大鏡咧，即係嗰啲頭戴緊放大鏡咧，用嗰啲工具咧去做緊一個以前咧即係火車站裏邊咧一個車鐘嘅復修工作啦。咁另外咧就係、你參與咗工作咧，除咗一個所謂即係個人嘅工作咧，咁啊你見到左邊嗰啲工作咧小規模啲嘅，咁啊一個人做嘅就可以。咁但係右邊咧，你見到咧我哋4位義工朋友咧有啲在做啦。咁喺度即係做緊乜嘢咧？咁原來我哋修復緊一把關刀，一把大關刀。咁呢把就係即係清朝時期咧嗰啲跑步舉人嘅時候咧，攞嚟練科舉啊，佢練即係做嗰啲嘅所謂fitness exercise 嗰啲關刀嚟嘅。咁因為咁大把嘅文物咧，通常我哋一位義工朋友咧就好難做嘅。咁於是我哋俾機會大家去一齊去分享下，咁點樣做？咁啊 HK 你好有經驗啦，就可以同大家傾下呢個。咁另外咧，即係除咗我哋喺室內修復文物咧，我哋會帶大家出戶外啦。咁我哋見到其實呢兩相就係我哋叫我帶啲義工朋友咧出去做嚟話。喺一啲公園裏邊有啲嘅所謂戶外嘅鼓炮嘅裝置咧，佢當佢出現問題嘅時候，我哋需要去做嘅時候，咁點樣做咧？咁啊出到出邊咧，咁當然可能義工朋友你會發覺原來出到出邊做工作咧，預備功夫係多過你實際上工作時間都唔幾。咁另外下邊咧見到我哋啲義工朋友咧喺度做緊，即係揸住支蒸氣槍喺度做緊啲工作咧，就係、其實佢清理緊大會堂裏邊咧一隊即係二次大戰時期嘅同伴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功夫其實好得意嘅，即係金屬文物修復工作嘅幾長時間嘅。咁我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又花到時間嘅話咧，咁我哋其實暫定我哋都係星期3朝頭早一個早上啦。咁如果當有興趣嘅，你可以嚟一個 full day，我哋唔介意嘅。咁但係咧即係希望大家即係留意嘅就係我哋開頭咧
俾大家做嘢咧，可能比較簡單啲，因為一切修復工作咧由基本做起。咁大家即係遲啲會即係嚟到嘅時候，你知道呢個基本做起㗎啦。咁基本做完之後咧，我哋其實一路做嘅時候咧，一路大家做啲所謂即係coaching 啦，教下大家啲基本嘅修復工作啦，金屬文物係啲乜嘢嘅問題會出現啦等等啦。咁變咗咧一路做落嘅時候咧，咁嚟到呢個階段其實頭先講過啦，我哋啲義工朋友都做咗幾年㗎啦。咁甚至乎你做咗幾年嘅時候咧，我哋義工朋友已經開始去帶新義工做嘢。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我哋希望一個傳承嘅項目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亦都想學多一啲嘢，甚至乎你做咁想你發覺你屋企啲嘢有問題嘅話咧，你隨時拎翻嚟。我哋歡迎大家去同大家分享。以前甚至乎有義工朋友問我點樣洗煲，點樣散煲，啲煲可以換化咧，都試過嘅。甚至乎即係如果你想，即係其實我哋最早目的就話你學咗修復工作，唔淨止喺我哋嗰度做嘅，我希望大家能夠將啲技巧咧可以日常生活化帶翻屋企，日常生活都用到嘅。咁變咗呢個計劃幾興趣嘅。啱啱 keep 嘅時候，大家再。跟住落嚟咧就係第10同埋12項，咁就唔該 Stephen。係，咁我簡單咁講下啦，因為其實呢個項目咧就係包括3間館嘅，首先就係呢個歷史博物館啦，同埋佢2間分館就係呢個海防博物館同孫中山博物館嘅。嗰個工作咧主要咧其實就係幫手睇翻嗰個展品嘅狀況啦，咁同埋即係有時可能佢即係會唔會個位置上面有啲移動咗啊，因為其實大家如果行過去半山嗰邊咧，你會發覺周圍都喺度起樓打樁。其實咧，你唔好睇到佢即係可能個震盪唔係咁大，但係咧其實佢不斷咁密集式咁震咧，其實件文物咧會即係喺你唔覺嘅期間咧會褪咗位嘅。咁我哋都即係好關心呢一樣嘢，即係希望大家朋友咧可以即係幫忙，其實咧即係唔同嘅展區即係做一啲定期嘅即係 monitoring 睇翻嗰件展品個狀況啦，同埋個位置有冇移動到。即係我哋會影咗啲相，咁跟住每次去對比翻下個位置有冇喐到啊。咁另外即係佢狀況上面咧，即係可能會睇翻下即係個金屬會唔會有氧化，或者啲紡織物會唔會出現啲即係顏色嘅轉變啊，或者污點啊嗰啲。因為其實即係有機會可能如果個位係偏濕嘅話咧，就有呢啲問題咁樣。咁主要係呢3間館啦。咁大家如果即係有興趣，咁我再大家傾一傾個題目咁樣啦。首先就好多謝大家嚟參加我哋呢個 briefing 啦。咁就正話嗰位咧就阿 Stephen 啦，咁另外我哋仲有一個同事咧就阿官，咁咧就我咧就 Andrew，咁我哋3個咧就分別就係星期2、星期3、星期4就會安排一啲 program 俾大家嘅。咁咧就我嗰邊咧其實咧就係同之前我哋有啲同事同你講嗰啲咧都有啲類似嘅，不過咧我哋嘅工作地點就喺歷史博物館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歷史博物館咧都收咗有好多嘅一啲歷史文獻啦。咁佢其實就係一啲公司嘅一啲記錄。咁佢好多時咧，大家喺度見到咧。而家大家如果睇唔清楚咧，唔緊要。陣間我哋有個茶點時間，咁就可以大家可以過嚟，我哋可以繼續睇清楚啲啦。咁其實咧就係一啲基本上係一啲紙本㗎啦。咁同埋佢最主要嘅損壞咧，就係幾方面啦。第一方面就係有啲蟲蛀啦，或者係佢發毛啦、變霉咗啦。咁另外咧，就有陣時係因為嗰啲文件係用㗎嘛，咁用嘅時候咧又會有磨損啊、消耗啊咁樣啦。咁第3方面咧就係擺放嘅時間咧，會令到佢會積咗塵啊，咁佢之後會慢慢老化變化咁樣啦。咁另外呢啲咧，有啲就係我哋之前啲義工朋友幫手做過嘅一啲 object 啦。咁嗰啲就係之前有一啲係其實有啲係一啲 contract 一啲合同嗰類嘢啦。咁但係咧佢本身就係因為擺放得唔好啦，有好嚴重嘅破損啊。咁經過我哋修復整理同埋再做一個mounting之後咧，基本上就可以好清楚睇到入邊嘅內容。咁咧有陣時，其實我哋個即係先小人後君子啦。咁其實我哋做嘅工作咧，都有啲都幾厭惡性㗎嚇。咁大家有心理準備，因為有陣時有啲嘢咧係污糟啊。咁就但係我哋會教大家點樣去處理咁污糟嘅嘢嚇。咁
過往嘅1年咧，我哋就好多得啲義工朋友幫手啦。咁呢啲就係佢哋嘅工作照啦嚇，咁有啲都在座㗎。咁佢哋都好開心㗎嚇，大家可以見到。咁同埋咧，我要順帶一提咧，就係咧，其實咧，佢哋其實嚟幫手咧，唔單止係幫即係付出嚟嘅時間啊，仲花佢嘅心思。咁大家見到咧，呢個咧好似八爪魚嘅一個咁嘅用具咧，其實就係佢哋啲好有心嘅同事咧，就為幫我哋設計咗，將嗰個霧化機一開二，咁可以多啲人一齊用啊，非常之好喺呢度。咁唔單止添，即係直情咧就佢攞埋屋企嘅啲物資嚟咧，就俾我哋幫我哋用啊，所以我哋真係好多謝啊 Jason 啊！咁同埋咧即係其實我哋喺我哋嗰個義工朋友嚟我哋喺度做嘢咧，其實就唔止係做，其實我哋都係希望即係大家建立咗一個好好嘅關係咯。咁其實佢哋咧有時去完旅行啊，都會有一啲手信咧，就會攞翻嚟同大家分享嘅嚇。咁所以大家咁可以記住我哋10、11、12咯好多謝大家。唔該晒。咁跟住落嚟咧，我哋